縮入後面，不斷日練夜練。如果聽到我 play 大衰，服務都仲咁衰，七除八頭90歲，10個光頭都唔同命水，人出唱片我出唱片，出到喺頒獎典禮裏面，鏡頭唔影呢面，觀眾睇我唔見，我哋坐喺你嘅側面，點樣先做到歌星級嘅藥力？俾啲掌聲有請你。拎出嚟又睇獎啦，農夫今年又攞獎啦，睇獎相，攞獎現場，俾啲掌聲有請一命二運三風水啊，四積陰德5、6歲啊，18年後生個女，90幾歲都仲未去，個個都唔同命水，人踢波時我又踢波，但係點解人哋踢皇馬我就踢南華？球迷唔多想睇我又唔多矜貴，長咗啲羽毛違規打個和仔，點樣先做到球星級嘅魅力？俾啲掌聲有請。呢個位咧，我哋次都升阿玲玲上嚟，可唔可以揾一次係即係譬如升阿蘇文峰上嚟，會唔會驚喜啲咧？點解佢哋蘇文峰咁好反應嘅？玲玲真係嬲佢，如果有人嘅話，好彩冇，因為20年前呢首歌，我哋就無啦啦揾一個玄學界人士同我哋 rap， 搞到嗰啲 hip hop 界 hip hop 仔話我哋離經叛道、欺師滅祖。而家我係大個仔，我要回歸初心，我要擁抱 hip hop， 我哋好 hip hop 㗎啦！我要請全香港最 hip hop 嘅嘉賓。呢壇嘢都唔知有冇轉體啊！聽歌先得。大家好，我叫 Fergus， 我出新專輯，我叫 Patrick， 我皮膚白，大條命偏黑，正話出面啲片冇乜錢，佢啱啱執。我整有 hip hop 咁啊！你睇我講嘢兩埋一嚿，阿玲玲佢咁搭水玩 hip hop， 我哋唔接受。幾廿秒收工轉頭又有揾慶功宴啦，帶埋微波爐口，今晚宵夜搞掂啦！佢真係馬拉你話 rap， 我唔知佢搞乜，我費事同佢嘈，我想食流流粒。講真我都幾羨慕玲玲，佢要乜就有乜，小同長之兩種特特通，冚唪唥都用得。同農夫一樣，我哋人氣唔怕跌，喺唔專業嗰方面，我哋專業。各種廣告合作，歡迎香港走過來，其他嘢你唔好理，快啲上到呢個台。以後唔使再升啲師傅上嚟啦。Hip Hop Forever。師傅答唔答得到？我第時做乜嘢好？師傅答得到，個樣執佢都執唔到。師傅上個面啦，嗱我做咩至有錢？你份人多年，揾親你都唔在線。你咪走住，農夫有咩要注意啊？你哋兩個而家開始收埋 hip hop 界，我玩晒，我同你哋玩出嚟又睇獎啦，農夫今年又攞獎啦，睇獎攞獎現場，俾掌聲有請。點解今日講嘢㗎？我都係。哦，講，你中意講咩咪講咩咯，你都。我結咗婚，我係乜都夠膽死，我夠膽死結婚。你
10月見。點解科科都炒到咁離譜？即刻收廣告，我一句口號。來尋求啲知識，上樓瞓下先舒適，上樓 hea 下揾嘢食，揾嘢落到球場俾晒力，俾晒力。A 班俾人話係精英班，B 班又俾人話係精靈班。士多啤梨啤梨蘋果茶。哇！換埋周邊咁好嘅你，着得好好睇喎，老闆。係啊，親你哋啊嘛。你有冇俾錢㗎？係啦，喂，頭先我見到一樣嘢好好喎，喂，所有現場觀眾全部企晒喺度喎。而家睇切燒豬都企喺度㗎。係啊，係啊，係純粹佢哋唔係好中意坐咁解嘅啫。我諗起另外一樣嘢係咩咧？就係咩？你知咩叫棟篤笑啊？你哋帶俾我哋歡樂，佢哋今日棟篤喺度支持你哋。係啊，我唔預你16年啦！哇！我懷疑你呢段度咗3個禮拜啊，已經。我唔預你有嘢出嚟讚我哋㗎，即係咁我哋而家公開咁啊，即係半，唔係，其實真係講全公開，全公開，真係拯救一。搭住，係，好。風生水起，笑口常開。日後業績好唔好唔知啊，就一切交俾天命啊！我冇話呢度係要，我冇話唱歌，我係啊，你冇理由你出嚟主持，切燒豬肉焗逼你唱，我唔通逼你唱。係啊！我唔通逼你唱天命最高咩？我唔會啊！不過我係好想拍嗰個 MV 做一次賀年版嗰個動作。好啦，夠啦！夠啦！佢就忍唔住要唱啦。但係我哋又可以。講真，有冇耳機俾阿老闆啊？帶埋就冇啦。好啦，你唔好抄我啦，好嘛？OK。哇 ！Music。一齊唱得唔得先？一齊唱嗱，嗰度嘅歌詞睇到啊嗱，你睇嗰度睇唔到呢度。誰人救誰？春秋都市的天地好利，天地，誰能攬住溫天？誰？別福亦一樣人定，誰在發開嘅情？
啊！